嗱，鍾瑞珍搞咩咧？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係俾阿媽點嘅活動嚟㗎。佢玩貓屎，阿媽攞住條線，話俾佢聽插呢度。而家佢好有興趣咁樣，好努力將條有線貓屎，嗱呢個 PS2 款㗎，就插喺張凳嘅後邊。插咗啦，佢以為插着㗎咯噃。嗱，四圍揾個貓屎啊！好啦，佢以為有得用喎。點用啊你？哦，撳掣。哦。哦，用貓屎啦，用貓屎，好威啊，鍾瑞珍。咦，好苦惱，好苦惱，搞咩咧？又掹翻出嚟喎，又再插過，係咪啊？佢哋係啦，插好咗咯喎，點啊？係喎，真係用緊貓屎咁喎，哎呀，唔聽話，唔滿意啊，因為冇燈着啊。